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塔羅師 Chester。有選擇困難症嘅你咧，今集就要必睇啦，真係，因為我哋嘅問題咧就係今晚食乜餸，咁咧娛樂性質嘅啫，咁大家就唔好認真，咁就可以參考一下嘅。好啦，咁咧我而家就幫你哋洗牌啦，就住呢個今晚食乜餸呢個最難抉擇嘅問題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洗一洗牌。咁我都係會抽出3張牌出嚟嘅。好啦，諗好你哋嘅問題未？我都知你諗好噶啦。咁而家咧就抽出3張牌啦。第一張啦，第二張啦，第3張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就準備咯，諗好今晚食乜餸咯。呢張就選擇 A 啦，選擇 B 啦，同埋選擇 C 嘅。好，準備啦。3、2、1，好，選擇 A，選擇 A 咧，咁你就唔使特別煩啦，因為咧你身邊其實好多餐廳俾你揀，或者好多嘢俾你揀嚟食嘅，咁你就可以是但揀一樣，因為你其實已經有決定噶啦，咁所以咁樣嚟講咧，唔使點諗嘅，放心啦，順住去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到選擇 B 嘅朋友啦，呢個更加簡單啦。你心中一定有一間你係長期食開嘅，同埋諗都唔使諗，你直接可以去得嘅一間餐廳或者一樣餸啦，或者你想食嘅嘢嚟嘅。所以呢張牌嚟講更加簡單，唔好話特別煩啊，你已經有答案噶啦。其實好，選擇 C 嘅朋友啦，呢個仲搞笑嘅呢個答案。嗱，你咧諗嘅又係一樣，你係想去好耐噶啦呢間餐廳，你今日咧就要有呢個行動去做啦，就要去食啦，唔好再諗啦。呢樣嘢都係可能你好想一直煮嘅，但係到而家呢刻都未去做嘅，咁就而家去做啦，而家去煮呢樣嘢去食啦，或者而家去呢間餐廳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大眾占卜咧就係咁啦。咁呢段片咧都可以 save 低，得閒攞翻出嚟睇嘅，咁你就唔會再有呢個選擇困難症出現噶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中意我呢段片嘅，可以 like 啦 share 俾朋友咁啦。如果中意埋我哋個 channel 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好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